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e，多謝你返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先。咁就如果你係第一次聽我呢一個 channel 嘅話咧，咁我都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本身咧係一個 headhunt 嚟嘅，我做咗10幾年嘅 headhunt 啦。頭嗰10年咧，我都係喺一啲大嘅公司、大嘅獵頭 global 嘅 firm 去做嘅。去到5年前我就自己創業啦，咁我有我自己嘅獵頭公司，亦都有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嘅。咁因為我成立我自己嘅生意嘅時候咧，有好多人都失業啊，揾唔到工啊咁樣。咁我就當時希望可以利用我嘅專業啦，去幫佢哋去寫好份 CV，幫佢哋教佢哋揾工啦，教佢哋 interview 啦。咁就令到咧，其實我都識咗好多唔同行業嘅揾工仔啦。咁亦都係一路 maintain 一個好高嘅 success rates 嘅。咁咧，亦都係因為識咗大家啦，咁我都想利用我嘅唔同嘅 channels 啦，去同大家 share 下一啲關於事業啊、職涯啊嘅一啲 market 嘅 insights 嘅。咁因為最近大家都知啦，個市唔係話咁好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呢一個 topic 咧，就會係想 share 關於辭職後嘅，或者係俾人炒咗之後嘅一啲方法啦，點樣可以get over呢一個即係唔開心啦，咁同埋點樣去應對啦，係啊，咁希望各位如果係真係啱啱俾人裁咗出嚟啊，或者係啱啱辭咗職之後壓力好大嘅話咧，咁都可以利用呢幾個方法咧，去幫你哋走出咗呢一個陰霾啦，快啲可以即係變返開心啦，同埋可以快啲去即係 get back into shape 啊，去揾到份好工啊咁樣嘅。咁咧，其實咧，俾人炒咗之後咧，壓力咧大咧係完全正常嘅事嚟嘅，因為始終無論你係自己辭職又好啦，俾人炒又好啦，其實嗰個心都唔好受噶，因為你喺嗰度做咗好耐啊，同同事可能都有感情啊，或者係有機會都未必係一啲好 happy ending 啦，可能係不歡而散啊咁樣。咁就算你話唔係喎，一早都知啦，個老細都同我講咗好耐噶啦。到真係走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一啲情感嘅，即係 trigger 到一啲 emotions 嘅。咁首先咧，我會教大家第一樣嘢咧，就真係接受咗呢一個事實先。係，真係接受咗佢。咁點樣接受咧？咁其實就係我會覺得要 spend 啲時間 with 自己嘅。咁真係可能搵一日啦，或者半日啦，咁出去行下啦，去下一啲你平時會去好舒服嘅地方，譬如係公園啊，或者去行下山啊，或者 even 你話喺屋企樓下度坐陣啦，或者留喺屋企都 OK 嘅。咁喺一個自己都覺得好 comfortable 或者好熟悉嘅地方嗰度咧，去沉澱一下，咩都唔好做，好好咁樣，利用真係因為而家冇返工啦嘛，有嘅係時間啦，係咪？平時要返工嘅時間，我哋而家會多咗時間啦，咁就去接受呢一個 reality，咁同自己講就係話啊，呢件事其實已經係發生咗啦，咁同埋我都係接受呢一件事嘅。咁有時咧，我哋去大膽去接受呢一件事咧，係好難嘅，唔係話我接受咗啦，就等於真係接受咗。其實係要時間去沉澱嘅。咁所以咧，俾自己係好足夠嘅時間去接受呢一樣嘢，其實都幾緊要嘅。咁有啲人佢可能係用一個上晝、一個下晝就已經 OK，但係有啲人可能係要幾日或者係幾個星期嘅。無論你需要幾多時間都好，你都必須要俾自己有呢一個時間啦，而唔好催自己話：哎呀，點解你咁 weak 㗎？點解你到依家都仲未 get over 到啊？咁樣，咁你真係要接受咗佢。咁我哋點樣知道自己接受咗未咧？咁樣就係當我哋冇再懷住一個唔開心嘅心情啊，或者係好嬲啊，或者係好 down 啊嘅心情。去面對我哋已經被裁咗出嚟嘅話咧，咁就等於你係慢慢接受咗呢一個事實啦。係啊，咁咧喺接受呢個事實嘅時候咧，即係呢一個階段咧，其實會好反反覆覆嘅。
有時又會覺得好啲啦，有時又突然間會諗翻啊，我個老細點點點啊，應承我唔會炒又炒咗我啊咁樣，咁呢啲都係完全正常嘅。如果大家有去了解下，譬如一啲身心靈嘅一啲 topic 嘅話咧，其實都會有講過話啊，要接受我哋嘅所有啦，同埋要相信，所有嘢都係發生係一件好事嚟嘅。係為咗令到我哋有更好嘅將來啦，咁樣。咁其實我自己都係有經歷過啦，亦都幾同意嘅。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大家真係 take your time，同埋好好去感受一下每一個情緒啦。咁我花咗好大篇幅去 share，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咁希望大家一路聽一路會明白，就係話其實我就咁講都已經講咗咁耐嘅話，我哋真係要去接受，又點會係幾分鐘或者係即係幾秒鐘嘅事咧咁樣。咁所以真係要俾自己足夠嘅時間去做呢一樣嘢嘅。好，咁咧當你接受咗之後咧，可能你會發現，咦？都好喎，終於冇咁忙咯喎，終於有啲時間，可以瞓耐啲喎，咁樣。咁咧，呢一個時間咧，就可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俾你哋去reflect 翻自己過往嘅職涯啦，亦都可以做翻一個總結啦。即係啊，我做咗幾耐咧？喺呢幾年我究竟做咗啲咩咧？有啲乜嘢係即係我自己去學咗咧，去 develop 咗咧？呢啲咧，其實我會建議大家係接受咗事實之後咧，可以去做翻一個總結同埋一個回顧。其實咧，我哋可能當下會 focus 咗好多喺一啲唔開心嘅事啊咁樣，但係當我哋咧去有時間去 reflect 或者去 review 翻啊呢幾年我做過嘅一啲achievements 啊，或者係我嘅 responsibility，我點樣去發揮出嚟啊？我嘅專業喺邊啊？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自己去了解翻自己嘅經驗啦、專業啦同埋價值嘅。咁我會建議大家咧要寫低佢啦，寫出嚟啦，就唔好就咁喺個心入面諗，因為我哋心入面諗咧，我哋係會忘記咗嘅。咁所以寫低佢咧，就可以時時去諗翻。咁亦都係 very good for 你去寫嗰個 CV 啦，或者係未來去寫翻個 LinkedIn 啦咁樣嘅。係啦，咁當我哋 reflect 咗，亦都 review 咗我哋過往嘅經驗啦，亦都係接受咗個現實啦。咁其實我哋都會處於一個比較平靜啲啦，或者開始變翻積極啲嘅一個狀態嘅。咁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就會好建議大家咧要 start 翻你哋嘅 personal routine 啦。咁我啱啱講話啊，要俾自己時間啦。咁俾完自己時間之後咧，就真係要 get back into shape 啦。咁我自己會覺得咧，一定要 set up 一個 personal routine 俾自己嘅。譬如話幾多點起身啊，做咩啊，幾時去揾工啊，揾啲咩工啊，要去運動啦，要去做一啲可能平時你工作嘅時候冇時間去做嘅嘢啦，去plan 翻你自己嗰個 future 啦，咁樣。咁其實我自己會覺得咧，當你去到呢一個位咧，我都好建議你真係要好好享受你而家未揾到工或者啱啱俾人裁咗出嚟嘅呢一啲 free time 嘅，因為好多人當然啦，我啲揾工仔客戶咧，佢揾到工之後咧，就開始好忙好忙啦。咁我都即係經常會同佢講話啊，你真係要好好 enjoy 呢一段時間，睇下有啲咩你想做嘅，譬如嗰一套你好想睇嘅戲啊，好想食嘅大餐啊，好想去嘅旅行啊。哪怕係出去行下啊，即係真係喺街嗰度行下，唔一定話要使錢嘅。其實都係一啲好寶貴喺生命上面好寶貴嘅一啲 free time，你哋可以去 enjoy 去用嘅，係啦。咁當然啦，最後我亦都會建議大家要去為自己嘅未來去做準備啦。咁當你真係即係 get back into shape，亦都係已經走出咗個陰霾嘅時候咧，就要開始計劃你嘅將來啦，要 plan for future。執好份 CV 啊，執好個 LinkedIn 啊，亦都要開始了解啊，究竟個 market 係點樣啊，有啲咩工啱自己啊咁樣。
咁咧我啱啱講話要俾時間去 accept 個 reality 啦。喺呢段時間咧，其實我唔係好建議大家去睇好多關於揾工嘅一啲資訊嘅，因為我覺得 market 上面有好多揾工嘅資訊咧，都係比較 negative 嘅。咁有好多無論係 social media 又好，新聞又好，一啲可能網上面嘅文章啊，都會係話，哎呀個市好差啊，或者一嚟就會講話一啲即係比較 negative 啲嘅 message。咁喺嗰陣時睇咧，其實會幾影響到自己個心情嘅。咁所以咧，你真係咧接受咗，走出咗個陰嚟咧，先開始睇咧，我會覺得會比較好啲嘅。係啦，咁去到最後啦，如果你都係俾人炒咗出嚟，壓力好大咧，都希望你聽完我今日呢一個podcast 咧，可以俾到一啲定心、一啲安心你哋啦。咁而如果你真係接受咗你嘅現實，亦都係開始要揾工嘅話咧，我都好建議你可以揾我做免費 CV 評估啦，或者可以揾我幫你手去執 CV 啊，或者去了解個 market 啊，去準備面試啊咁樣。咁其實而家市面上已經開始有好多好專業嘅 career 嘅 services 嘅 firm 啦，咁所以咧，唔好覺得話揾工一定係自己孤軍作戰嘅，一定要記住，如果你肯去尋求幫助嘅時候咧，其實個 market 會有好多人啦，好多嘅 service 啊可以幫到你嘅，係啦，就係咁樣。咁希望大家覺得我今個 podcast 有用啦，咁然後如果你有啲咩想同我分享嘅話咧，咁歡迎你可以留言俾我啦，或者你可以透過唔同嘅 channel 去揾我嘅。好，講到呢度先，拜拜。